哇！佢真係癲咗啊！琴晚凌晨開始再加多50% 關稅，即係話已經係104% 關稅啦。其實佢哋係想借貿易逆差清零呢個名義去轉嫁佢哋已經高達35萬億嘅國債啊！35萬億國債係咩概念啊？每年嘅利息都超過1萬億美元啊！佢哋企圖透過貿易戰去敲詐一啲弱小嘅國家，包括要呢啲弱小嘅國家去俾錢佢哋啦，又或者要大量進口美麗國嘅商品啦，甚至將佢哋嘅生產線遷移去美麗國啦。佢哋做緊嘅嘢，本質上就係剝削我哋東大嘅工業規模世界第一，而且我哋擁有完整嘅生產線，好多產業嘅供應鏈都可以自給自足，所以全世界只有我哋東大有資格同佢哋周旋一下。我哋嘅底氣來自我哋好多產品都係無可被取替㗎，而好多美麗國嘅農產品都可以被我哋一啲低廉價、性價比高嘅農產品所取代。我哋拒絕交保護費，拒絕交出如 TikTok 般高端科技嘅產業，更加拒絕任何單方面嘅脅迫。我哋堅持長期公平平等對待，我哋已經做好打長期戰嘅準備啦。你覺得呢場貿易戰會打幾耐啊？你覺得係佢哋先頂唔住啊，抑或係我哋啊？琴日我出嘅關於貿易戰視頻啊，內裏好多留言啊，佢哋都話要支持國貨，好多粉絲都表達冇乜再點用美麗國嘅產品啊。呢場貿易戰有冇影響到你嘅生活啊？留言區我分享下你點睇啊？我喺香港尖記陪伴你，用雪亮嘅眼睛去看清楚呢個世界發生緊咩事。